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咧就睇下夾唔夾到呢個Love Live 入邊嘅主角黑澤 Ruby 啦。咁今朝瞓醒咧就 check 下有啲乜嘢夾啦。咁咧就咁啱俾我 check 到咧呢個 Ruby 個 figure 咧已經去到差唔多跌咁滯，但係都冇人夾。咁我就睇下可唔可以執雞啦。咁我就寫咗封信俾嗰啲工作人員咧，就要求佢重新擺嗰個位置俾我，咁就方便容易夾啦。而家就睇下可唔可以等到佢個工作人員幫我放翻正個位，咁我就開始夾啦。呢個game 要1500個 MP 啊，所以咧都幾貴㗎。可能係佢最受歡迎啦，同埋都幾新下，所以OK，個工作人員就幫我擺翻個位啦。咁睇下而家可唔可以睇下，希望5次之內夾到啦。都已經出到咁多啦，所以可能睇下試下喺上邊兜佢落去，或者壓佢落去睇下得唔得先。個夾咧係斜㗎，所以咧都有少少驚驚地，希望得啦。Yes， 一次過搞掂，哈哈，真係第一次。通常係咯，朝頭早咧啲人玩到咁上下咧，晚黑咧，跟住就唔會再擺翻原位㗎啦。咁就等到聽日睇下，係咯。第二日就會睇下執雞成功。OK， 開箱先。Hello， 又到咗啤梨開箱啦。咁今日咧就啱啱收到 Archive-Catcher 寄嚟嘅Love Live 嘅 figure 啦。咁我開箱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好彩啊！今次一次就夾中咗。好啦，等等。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黑澤 Ruby 嘅 figure， 好大啊！其實都有2隻手咁大㗎，咁樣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之前我開箱Love Live 入邊嘅 figure 嘅片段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SPM。咁咧就係Super Premium 啊，咁解我諗係啦。咁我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嗰啲膠紙都幾實。就係咁樣㗎啦。大家睇下，唔知 focus 到。都幾靚嘅其實。呢個係Love Live 入邊 Aqua S 嘅version， 所以佢哋都喺晒沙灘嗰度。其實咧佢有2個貝殼㗎。Focus。
喺度啦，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好啦，咁下次開箱見啦，拜拜。